個咧好古舊嘅 lift 咧，係打開門嗰啲啦，跟住之後就要推門出去。即係咁我哋係啦，我哋而家咧要去3樓，咁你就準備開門啦。2樓啫，好3樓。好，3樓 ，Go 推門。係。哇！道門好重啊，得唔得？我唔知係咪啦。嚟到 room tour 先，呢個係我哋嘅客廳，有得飯台，之後睇電視。跟住咧就係我同間我哋間房有衣櫃啦、張牀啦、有個台仔、有塊鏡啦。然後咧呢度個廚房，啲台仔都好多嘢都好齊全。呢度有個雪櫃。見翻出嚟咧，有好靚嘅廁所，啲好明亮啊！呢度企缸啦，同埋呢度廁所好大。咁仲有間房咧，就係呢邊佢哋嘅房，就有張床，又有塊即係做隔離台嘅嘅。好啦 ，Hello。呢條咪正咩？呢係癲人，去撩下，開咗個鎖啦！開晒佬，到時翻香港仲開鎖啊！Siri 啱先最頂嗰個係咩嚟嘅話 banana 咯，你話聽得明？呢個人唔識喺度扮識啊！你以為你笑佢啊？超平嘅牛角包，大個。我哋啱先咧喺 H&M 血拼完出嚟咧，跟住落大雨啦。但係而家咧就要揾我哋嘅餐廳，咁一路行10分鐘左右咧就到㗎啦。落雨，但我哋今日去好多個景點，所以有啲狼狽。但係第一個嘅咧係 Museum of Illusion， 跟住就再去睇一啲唔同嘅柱啊。好啦，我哋知道呢個 Museum of Illusion， 但係就啱先完全見唔到。喺呢度。我自己都喺呢度。因為巨人啊！真係哇！我以前睇到電視咁樣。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好驚啊！試下先。要揾個人嚟指導喎，去幫緊。咁咧，我哋呢度咧就仲有一堆古蹟地方啦。我哋之前買咗 combine ticket， 咁就可以去好多唔同嘅景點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啦，係有啲神殿啊嗰啲啦。大家遠望咧就見到上邊有個。
唔係，佢真係可能佢準備聲，跟住嚇啲貓。黑貓㗎，冇啦。係冇壓力啊！冇啦，你隻手一齊冇啦。嗱，我擺喺度啦，嗱，我摸先啦，摸先啦。唔得。佢有生命㗎，大佬。嗱，我真係摸下就算㗎啦嚇。啊，我摸咗啦，得㗎啦。得㗎。